大家好啊，我叫 Ashley，好歡迎你哋收睇我哋呢個頻道。我哋公司名叫 Remax，係一間總部設喺美國丹佛市嘅一間地產公司嚟嘅。我哋喺英格蘭同埋威爾斯都有自己嘅公司。咁我哋正在發展緊曼城嘅業務啦。嚟緊我哋都會透過呢個頻道去介紹一啲二手嘅樓盤俾大家睇喎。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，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咁簡單咁介紹咗我哋公司啦。咁事不宜遲，馬上介紹我哋今日呢一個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就位於曼城嘅 M47HY 嘅一個兩房排屋嚟嘅。咁屋主咧2017年12月撩標咁樣買翻嚟嘅。咁呢間屋離開曼城市中心內環啊 Ring Road 只係需要步行15分鐘嘅啫，而鄰近嘅中超榮業行咧都只係需要步行12-13分鐘嘅，所以無論購物或者娛樂咧都係等同住喺市中心度冇乜分別㗎啦。咁有冇揸車啊或者有冇車牌嘅朋友都可以考慮下呢間屋嘅喎。咁住喺市中心最大嘅問題咧就係高昂嘅 Council Tax 啦，例如一間市中心兩房嘅 apartment 啦，Council Tax 動輒都要 Band C、Band D 喎。咁另外咧管理費都會係一項幾沉重嘅負擔嚟嘅。咁選擇呢啲近市中心嘅屋仔咧就可以完全解決到以上嘅問題啦。呢間屋仔嘅 Council Tax 咧係最平嘅 Band A，係屬於 Manchester City Council 嘅，即係每年1455磅，除翻10個月咧都係大概每個月145磅左右。咁呢間屋就冇 Service Charge 嘅，但係咧就有 Ground Rent 嘅，咁就係200磅一年。咁呢間係 leasehold 嘅物業啦，咁目前仲有242年嘅。好啦，而家就帶咗你哋嚟呢個 Landos Road 嘅18號屋啊，咁就係兩房嘅排屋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離開曼城市中心咧，大概係步行嘅話啦，15分鐘咧。咁如果揸車幾分鐘咁。另外有間榮業行就係中超啦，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應該就可以買啲中國食材、香港食材。咁就呢邊大概周圍嘅環境就係咁樣啦，比較靜少少嘅。咁偶爾有啲車聲啊，其實你都聽到喺左手邊咧，會係 Old Dam Road 啊，會比較嗱，見到有架巴士行過，咁就會有少少車聲啦。咁但係就咁聽就冇嘢嘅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呢間係中排屋啦，喺中間啦，3間排屋嘅中間啦，咁就officially 咧得1個車位嘅啫，係啦，因為係兩房啦，唔係大家庭，咁啊兩口子住就啱好啦，係啦，咁呢度有個車位啦，咁啊好得意喎，同隔離左右兩邊屋咧個前院咧係冇遮冇擋喎，即係夾硬種咗啲草咁樣，咁啊開揚啲咯可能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哋行過去啦。靚 number 18號，好多香港人都會中意啊。咁呢度有個 canopy 啦，咁啊跟住入嚟，咁呢個感應燈啦，夜晚先着嘅。咁就呢度寬頻盒、電錶同埋 gas 錶都喺度噶啦。呢度望翻出去，係啦，咁啊出門口就個景觀就咁樣啦。你幻想自己架車擺喺呢個位。跟住攞車揸出去啦，咁樣好啦，行入嚟。咁呢間屋咧就2017年起好嘅，咁就 Council Tax 就勁喎，Council Tax 係 A 喎，夠晒慳錢喎，1000幾磅嘅啫。咁我 show 翻喺個 screen 度。咁另外 EPC 就 B 啦，咁但係最高係可以做到 A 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個fuse 箱啦，寬頻盒都喺呢度。咁入到嚟門口都有個暖板嘅。咁啊地氈啦，咁我哋入去個 living room 度望一望先。咁個屋主住得好乾淨啊，間屋都差唔多新屋，買翻新屋咁滯。咁2017年起，咁咪計翻其實都係 within 10年啦，應該都有 warranty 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差唔多呢個接近係落地玻璃咁滯噶啦。呢度咁樣望翻出去，咁我都冇閂冚度門，但係就已經好靜啦。呢度呢個位置。係啦，咁就廚房同埋個客廳就一見過噶啦，中間冇遮冇擋噶啦。咁啊擺到張3人梳化啦，其實4個人都坐到噶啦，呢個位都。咁啊中間茶几啊、電視啊咁樣，跟住可能要加翻個機櫃啊，擺下啲
嗰啲叫咩啊 Blu-ray 機啊 PlayStation 啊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度有個樓梯底嘅位置嘅，有冇燈嘅咧？咦，有燈喎，係啦，有燈喎，犀利喎！樓梯底嘅位置就呢個位，通常啲人就擺下啲地拖啊、吸塵機啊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咪整齊啲咯間屋，閂翻埋先。好，呢度咁樣望過嚟都好光猛嘅間屋都。我都冇帶燈過嚟今日，咁就暖板喺呢個位啦，一個啦、兩個啦，兩個暖板嘅位置啦。咁喺度食飯啦，放張4人餐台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點解會話個屋主住得好鬼新咧？你睇下個雪櫃，差唔多全新咁滯。我去溜標啲溜標度收樓都係咁嘅狀況，啲雪櫃。咁就電磁爐啦，跟住呢一個係內循環嘅抽油煙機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個焗爐都乾淨喎，新咁滯。係，望一望先，係啦，差唔多係新咁滯。拎個檢查下先，係啊，好新淨。應該純新屋主好少焗嘢，就算係焗嘢都好乾淨咯。係啦，咁呢個星盤啦，冇乜特別，望一望先。係啦，水錶就喺呢個位置啦。頭先睇咗嗰個電錶、gas 錶啦，咁水錶就喺呢個位置。咁就冇乜特別啦。OK， 咁呢間屋係冇洗碗碟機喎，原來。係啦，咁睇下會唔會改一改去啦呢個位。咁其實喺呢個位嗰度改翻去喺呢度攞水都唔難嘅，應該。咁呢啲我唔係專業啊，咁可能交俾啲專業人士去安排下呢啲嘢。咁呢度咧洗碗啦，可以望到自己個花園啦。係啦，咁就除咗嗰個內循環抽油煙機咧，其實都有個抽氣扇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另外嗰啲 smoke alarm 啊嗰啲都跟咗有4粒單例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插蘇都有啦，眼見呢度有一個啦，嗰度有2個啦咁樣。好，跟住咧最 surprise 我嘅咧就係、是、2房排屋，新款排屋啦，當然係都有 utility room 喎，竟然呢個洗衣機咧仲有埋乾衣功能嘅喎。咁但係我就唔知呢間屋到時成交嗰陣時咧會唔會連埋啦。咁就就算係買都 OK 嘅，有限錢嘅。咁呢度其實佢都跟翻個抽風嘅，即係譬如你洗衫嘅時候咧，譬如話如果乾衣咧，你都個濕氣都好勁嘅。如果唔係冇咗抽氣扇咧，都好易發毛。係啦，咁樣就呢個櫃都幾好用喎，開晒佢俾你哋睇先。係啦。呢個 utility room 可以裝好多嘢喎，雖然係地方細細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個正常啦，combi boiler 啦。咁就過嚟呢邊啦。呢度有個地下洗手間嘅，咁啊細細地啦個地下洗手間，但係暖板都有嘅。係啦，哇，好清新啊！個屋主住得。我聞到好香，好香嘅 toilet 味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都有抽風啦，同埋 down light 咯，係啦。咁呢度就出去花園嘅，咁花園都好光猛喎。呢度落地玻璃有埋暖板性，咁啊出去花園望一望先。嗱，咁啊鋪咗磚啦呢度。咁啊，你唔好諗住啲磚好新啊，因為都有幾年樓齡啦，日日風吹雨打。咁就係呢度有啲石仔路啊、真草啊，呢度有個渠蓋仔咁樣啦。係啦，望翻隔離左右先。好，跟住啲垃圾桶就放喺呢度啦。咁佢有個 shed 跟埋添嘅喎，鎖咗嘅個 shed。我係開唔到入去。咁你譬如話有啲
園藝嘅嘢啊，或者啲唔等使嘢啊，咁你當佢車房用都得㗎啦，已經。好，望翻間屋啦，細細地，咦有隻雀仔喺度啊！係啦，咁啊隔離左右咁樣嘅花園啦。咁呢個花園都算是正嘅。咁啲垃圾桶拉去邊度咧？咁就冇理由拉去前面㗎，前面住人㗎嘛。咁啲垃圾桶咧，我哋就會呢度咁樣啦，拉過去呢度有條路，呢度都係屬於你喎，幾好喎。OK， 係啦，呢度咁樣拉個垃圾桶出去。咁啊，隔離左右啲屋就係咁樣拉出嚟啦，係啦。咁你中間就喺頭先嗰個位拉出嚟，係啦。呢度咁樣咧就嗱，有啲你隔離左右嘅屋咧就會擺啲垃圾桶喺度啦。咁呢個業主好乖喎，呢個業主將佢啲垃圾桶擺翻喺佢自己後花園喎，冇話攞出嚟咁樣喎，係啦。咁喺呢度咁樣拉出嚟，咁跟住拉到出嚟呢度咧，咁咪有人嚟收咯。咁呢個就係屬於 Manchester City 嘅 Council 嚟嘅，係啦，入翻間屋度先。呢個屋主都幾細心喎，喺呢度裝咗個太陽能板。太陽能板就呢度有盞燈仔啦，呢度有盞燈仔啦。夜晚要拉垃圾嗰陣時都唔使摸痕，幾好。咦？呢度仲有個花園燈嘅喎。見唔見到啊？咁就上去樓上望一望先。咁啊，樓上就要出翻去正門啦，呢個位啦，係啦。咁 thermostat 就喺呢個位嘅，入門口就控制晒地下全層嘅溫度啦。好啦，普通地氈啦。好，樓梯上嚟，咁啊排屋仔啦，冇窗啦，樓梯正常嘅啦，兩邊都係 party wall。咁就望咗個洗手間先嚟，係啦，洗手間就咁樣一眼望晒，咁就有窗啦，正常啦，有窗有抽氣扇啦，有呢個毛巾架啦，係啦，咁啊企缸啦，就冇 ensuite 㗎啦，呢一個兩房就。係啦，咁啊 shower bath 啦，咁都鋪晒磚㗎咯喎，已經係啦。咁呢度就小心啲啦，唔好肥到啦。咁另外呢邊咧，洗手盆呢邊咧都裝咗半磚嘅。咁toilet 啦，分大細啦，左右係咪？係啦。咁窗呢度有冇鎖先？冇鎖嘅，咁啊望翻出邊花園，係啦，透少少氣咁咯，佢就唔係俾你開晒咁樣，咁就都好乾淨喎個浴缸，係啊，住得好好呢個業主。好啦，跟住睇下嗰間細房先，細房就通常係俾或者俾小朋友啦，或者客人嚟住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已經梳咗兩張床，係啦。咁啊，大細嗰啲就睇翻 floor plan 啦，floor plan 嗰度會已經有㗎啦，會擺翻條 link 喺個 screen 度，係啦。咁可以有客人嚟可以住喺呢間房啦，都 OK 嘅。咁呢度就望翻去花園。係啦，你見啲窗都好新，新得好誇張，啲膠紙都未搣。好，跟住睇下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就好鬼死大喎，即係要用好鬼死大嚟形容。
咁啊，三邊落床當然冇問題啦。咁就有一隻落地玻璃啦，一隻窗啦，非常之光猛。行過嚟呢邊，咁呢個位仲可以擺多個 bedside 添，兩邊 bedside 應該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呢邊就有個位，咁呢度其實係樓梯頂嚟嘅。咁啊，頭先我都以為係 en suite，但係其實就唔係嘅。咁呢個位可以攞嚟擺下篋啦。係啦，咁好多時有陣時搬屋啊，啲篋都唔知擺邊度，咁啊又冇 garage 性，咁啊擺呢個位就最好啦。又唔使擺個 shed 嗰度，咁啊呢度乾乾淨淨，要出 trip 起行嘅時候，立個篋出嚟喺個衣櫃呢邊掉啲衫落去，咁就可以飛得啦。第二日，咁就有個衣櫃啦，冇乜特別嘢，係啦。咁呢度望翻過嚟，係啦。咁啊夠住啦，呢個主人房係嘛？唔會有人話唔夠住啦，應該。咁就樓上嘅溫度咧，都係用呢個 thermostat 去校嘅，係啦。咁而家校咗10幾度，咁啊望翻個 hallway 啦、landing 啦，呢個位係啦。咁就嗰啲 alarm 都喺呢度噶啦。咁另外嗰個 loft 啦，呢度上去上邊就正常就唔會有人上去噶啦。係咯，咁就個 landing 都有照明嘅，係咁樣。各位朋友，如果對呢個物業有興趣或者想知道更多嘅話咧，歡迎聯絡小弟嘅。我擺咗我個 WhatsApp 同埋電話號碼喺屏幕度。另外有業主如果有物業需要放租或者放售嘅話咧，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哋喎。香港或者內地嘅朋友啦，如果有興趣喺曼城置業啊、自住或者投資，我哋都可以幫到你手嘅。歡迎隨時聯絡我。咁啊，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啦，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，拜拜。